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哋嘅頻道。而家我哋離開福岡市，移動去好多人中意嘅覓島玩，但係好多人都係揀即日來回。我哋今次就去玩返2晚，而家即刻入去。呢個係其中之一個位食燒蠔。鐵皮箱嘅啫喎，原來呢個。我哋嚟呢個覓島食堂。而家仲多唔多人嚟呢間嘅呢？呢間有出邊嘅位置，望到個海。哦，OK。呢個吞拿魚，呢個應該甜蝦，呢個北海檔應該係三文魚。係啦，三文魚啦，可以試下生蠔。炸蠔啊！炸蠔咯，係啦，炸蠔，因為特上㗎啦，你要。好啊！頭先咧，我見到隔離台咧，我以為喺度試緊豉油咁多支，但係呢度3隻味咯。呢隻係甜味，呢個係龍口，呢個係胡麻。好似好多支咁啊，6支。係啦。係。直接。呢個係炸蠔，睇下你鬆唔鬆脆啦，又新唔新鮮？應該新鮮嘅，隔離就係蠔腸啊。4000yen嘅海鮮檔，有吞拿魚啦、三文魚，呢個應該係得嗰啲金槍魚啦、八爪魚、蟹肉、魚子。咦？呢個有烏料喎，有一粒帶子，呢個唔知係咪一樣嘅呢兩隻？呢個應該係鯛魚嘛，呢啲可能係另外一隻啩。哇，肥到爆喎呢個！我覺得呢個會唔會過分得滯咧？呢個赤身啦，呢個中拖，呢個大拖，個大拖好似太勁喎。你唔啱食，留翻俾我食都得㗎。哇！我哋嘅豐富午餐。佢赤身都好腍㗎喎。你話好肥美嗰個直頭融化喎，可能。我都有肥美啊，原來。我哋你嗰個最高級。跟住就俾你食咗2塊。唔係因為切得厚俾你啊，切得厚到搞到好似啖啖肉咯。平時我哋食嗰啲赤身咧，好薄一片噶嘛，好似帶子嗰啲咁厚，好似食緊牛扒咁啊。牛扒咁緊要，好有肉感，我哋要形容佢係。我先試海膽，要試下我未有任何味道嘅口，試下佢先，都有9成好，唔錯。可能你冇點到wasabi，我點埋wasabi，連嗰少少壓都冇埋。係咩？定係因為我呢個係甜咧？佢呢個濃咯。冇乜啊，我食唔到啊。你試下你嗰個係喎，可能加咗少少 wasabi 會好啲。啱我就係豉油，不過都已經好好。跟住食呢個魚先啦，呢度咁多塊，好溶喎，嗰啲魚肉，唔使話特別咬，冇乜筋啊應該可能，所以覺得好溶。其實我想講呢間嘢喺天神都有分店嘅喎，但係我哋冇喺天神食。係啊，我哋要特登走嚟海邊食。係留翻呢度食，因為我哋會嚟呢度嘛。嗱，如果冇嚟咧，可能會考慮下嘅。但係天神嗰間唔使排隊添喎。咁呢度都唔使，有得排隊嘅。不過嗰日我哋去，全部都係排拉麵，可能天氣凍，亦都。呢個都好腍喎，我就話呢個好腍咯，我就有食到溶咗咯，所以啱啱你唔明白我講咩，你食過就知。鯛魚係應該係有啲咬口去啲㗎嘛，佢腍。所以未必係鯛魚，佢好多種魚嘅，知咩魚啊？啲海膽都算多喎。你拎開咗咧，啱啱嗰塊魚咧，都漏咗出嚟，一劈咁樣。試下呢個肥美的，勁肥啊，好似肥豬肉。係，好似食緊肥豬肉咁啊！咁咗油脂啊，但係佢冇呢個啱啱食嗰個咁腍喎，雖然佢肥，呢個真係腍喎啱啱。但係佢有魚香味，你聞到嗰陣魚脂味。覓島梗係食蠔啦，但係我哋食炸蠔。我哋之前食咗幾多餐海鮮啊？唔係好多啫，唔係好多嘢。都留得好過你食。呢度咁多海鮮食。哇！比想象之中再鬆化啲，即係唔係好重身咯，好鬆化。魷魚仲強，不過佢比較軟身，我覺得。食另外一邊嘅差唔多樣嘅魚，感覺上好似差唔多，但應該係2種魚嚟。有冇嗰個咁腍喎？正常嘅嗰啲魚應該係有啲咬口。哇！我唔想食飯啊！咁當天生咁食係咁食，完全冇食到飯啊！食翻啲飯先。幾鬆脆喎炸得，我咪話佢鬆脆咯，算好鬆脆啊炸得。呢個一啲都唔實，好鬆化咯。嗰個漿好薄。今期話啲蠔失收喎，港島蠔、山口縣都係啊。我哋就係嚟呢個食鹽營業中，
你就知係呢邊嘅。有做 research 㗎嘛？智慧係你。依家2點幾、3點未夠，已經好似天黑咁。似4、5點咯。我冇諗過呢度咁旺啊！個停車場啲車都滿到7、7、8、8㗎喎。係啊，仲要密嚟喎啲人。係咯。我以為依家晏啦，都應該少人嚟啦。睇下個海幾靚。而家前面嗰等啫。所以啲鹽一定好靚。頭先係好清嘅，揸車嚟嘅時候，你見到嗰啲海水都係啊。但係我哋又要講天氣，每次都要講天氣，好似聽日要落雨。我哋嚟到未到落雨，點算好？又冇咩特別行程咯，要避個天氣。所以而家要快啲行緊啲先，盡快行得幾多得幾多。聽日好天梗係更加好啦。唔好天我哋就變咗 shopping mall 㗎啦，入去。係啊。入去啊 ，open 啊。open。難得好天嚟咗。我真係要好天先嚟啊！但係呢度真係好僻咯，因為佢喺度製鹽。係啊。工房按內土啊嘛。係啊，佢有個工房嘅。呢度鹽田，呢度泵啲海水上嚟，跟住呢度話苦呢啲煲啦，呢度塗嗰啲木頭喺度咯。我哋而家入口，佢有倉庫，我有賣場。賣場而家鹽賣場，呢度咧展望台，我就係咁。布甸咯，有一隻係咪有雪糕㗎？雪糕好啲啊！頭先食飽飯唔想食布甸。但係布甸係出名嘅好似。布甸出名。鹽布甸呢度賣嘢㗎喎。我再睇下咩賣咯。個個喺度買鹽喎真係。啊呢度有幾隻 French fries， 好明顯就係俾你揼薯條㗎啦。正喎。嗱呢啲唔同味啊。咖喱味。係喎，咖喱喎。呢個咧 ？Herbal。呢個燒嘅，呢個吹嘅。有機啊，會唔會嗰啲海藻球嗰啲啊？呢個 roast， 呢個真係燒過，呢個咧吹過。吹。鹽藍。係咯。咩鹽啊？唔同色嘅喎，有咩分別啊？哦，即係啱啱嗰啲，即係啱啱話吹啊、燒啊嗰隻。哦，呢度有一支裝，潮羅粒啊，1000英喎。呢個就分咗嘅，所以個色唔同啲嘅。呢個就係吹嘅。吹嘅白啲喎。係咯，呢個咧，呢個燒嘅。你睇下個版寫啲乜？冇人嘅，會唔會賣晒啊 ？Drink menu、coffee、tea、牛奶、自家製。冇啦，嗰個你想買都冇。佢有原味啊嘛 ，original pudding 啊嘛。冇鹽咯。跟住 salt caramel pudding 啊嘛。人哋最緊要食鹽。跟住下邊有 chocolate 同埋 coffee。既然冇咗鹽嘅布丁，我哋食雪糕啦，可以坐嗰度啦，幾靚，對住個海，呢度都得㗎喎，行上去高好多。鹽味雪糕啊，又鹹又甜啊，真係。你哋見到有啲鹽巴喺上邊啊？影到嘅咩？好難影。用啊，等我舐一啖先啦，好鹹。得啦，人哋嗰度最多，你就食嗰個度。我又要食好鹽嘅先。係啊，你北嗰度嗰啲好鹽。係咯，唔係啊，鹽得嚟又幾過癮喎。可能冇你啱啱咁大啖，有少少。黑色呢啲係咩？黑糖啊？黑糖。食到一半咁樣，不如靚嘅影啦。用緊啲啦。冇辦法。原來呢個位好靚啊！我哋喺嗰度搞完一茶冷餐，呢度先最靚。又真係幾好味喎！就算冇鹽都幾好味喎，雪糕好綿，好軟熟啊佢。布甸咁多人食咧，搞到我都想食添，食唔到。屋企係咪可以咁樣整咧？加少少鹽。佢係有啲軟雪糕啊！咩軟雪糕啊？即係佢綿嘅軟雪糕咯。係咯，我覺得佢個雪糕就算冇鹽咧，都幾好味喎，係咪啊？嗯。呢度一辣可以坐下，有埋張台仔。呢邊都有啲凳，但係原來嗰度咧有樓梯再上去嘅喎。高一層1樓啊！呢度都有得上喎，有人上咗去喎。上屋頂喎，呢個真係可以玩㗎喎，搖搖板。呢邊係咩啊？煮鹽嘅地方。工場。係啊。即係而家仲用緊㗎。梗啦。你食嗰啲雪糕、嗰啲布甸都係用緊佢啲鹽啊。你喺度做咩？煮鹽啊！大火喎。佢用啲竹㗎喎，將啲海水提高佢個濃度啊！用啲竹提高佢啲濃度。佢啲竹喺嗰度，跟住佢下邊抽啲海水上嚟，咁佢抽嗰啲海水上嚟咧，咁咧就會灑落去啲竹度，跟住一路用呢個循環就會提高到由原本海水3% 變到濃度10%。咁嗰個棚冇得睇㗎？冇啦，唔俾你睇啊！呢度前面都唔俾你行啊！你睇住人哋條繩啊！你啊係喎，有繩。嗱，佢嗰啲竹片啊，喺度啲水噴到濕滴滴咁樣流緊落嚟㗎嘛，流喺呢個斜棚呢個棚㗎嘛，記得。嗯。咁我諗可能結咗晶喺上面，咁你一打嗰啲竹喺側邊，咁咪攞咗嗰啲結晶出嚟咯。跟住呢度就係蒸煮咯，佢個意思係。
幾有諗頭啊！佢原本喺度製鹽嘅啫嘛，地方又大，又夠生卡啦，跟住整啲布甸，整啲雪糕，咁又紅咗啦。係啊，我滲啲鹽上去就變咗一個堅力嘢。咁呢度環境佢都有心機整俾你嘅，你整咗幾多台凳，本地人個個都喺度慢慢坐喺度吹下水、食下嘢，最主要就係食嗰個布甸，跟住就坐一個晏晝。咁又冇唔使咁耐嘛，坐一個晏晝仲有其他地方去。城市人嚟到呢個郊區，望住個海幾舒服。今日真係 OK 啊，天氣涼涼地，啱啱好。啱啱好啊，又有個太陽，又靜，減壓啊！星期六日就多市區人入嚟啦，即係除咗遊客。城市人個個都係往郊區走㗎啦，星期六日。好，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啊。下一個景點係咩啊？陀螺羅咯。靚靚夕陽。我哋而家揾緊呢個通去龍貓隧道嘅地方。但我呢個仔唔知喺邊度啦，因為我冇諗住嚟嘅原本。應該就係前面咁樣轉咗行上去，高唔高呢？高高地啦。180米展望台。就係呢度。邊度上啊？呢度咯，嗰個人啱啱呢度咯。上咗去嚟啊？係啊。哇！咁黑嘅，已經睇你唔到啦。入到嚟都有啲光嘅。後面就係揾龍貓啦，我哋要龍貓隧道喺度影先似啊！我哋進入龍貓隧道，就係呢條路，係咪似啊？兩邊都係有呢個樹。呢一個位置紅嘅原因，都真係呢一條路啊！究竟一直上去會唔會見到龍貓呢？其實冇啦，係呢橛嘅啫。係啊，龍唔龍貓啊？少少咯。呢個場景係嗰兩隻細噶嘛，細龍貓仔，跟住阿次次喺度追住佢哋。哇！真係有隻龍貓。邊個話淨係得個隧道啊？上面冇龍貓啊？真係有啊！呢個係隱藏位嚟㗎。如果大家離開呢度，你哋留意下側邊，睇下會唔會揾到龍貓咧？可能佢唔係成日出現嘅。咁我哋咪好好彩咯。係啊。去展望所。話高唔高啊？矮唔矮啊？都好攰。冇啦，呢度上去最好啊！呢度啲樹都遮晒。其實就係得呢個樓梯上去望風景。有咩睇啊？上面？我覺得你要上嚟咯，好值得上嚟啊！你唔好上望個大海。結果冇嘢睇喎。幾靚嘅鹹蛋黃。哇，好攰。其實真係啱啱嗰個隧道先係重點，不過上到嚟睇埋個海，應該話你應該喺個入口度影完就走得啦，唔使行上嚟。係啊，好啦，我走啦。我哋行完呢個景點就翻去休息。口呢個位咯，最細咯，跟住啲樹咧最矮同埋彎曲咗，好似龍貓咁。因為入到嚟原來好闊落嘅入邊。係啊，啱啱望入嚟好黑添，我哇咁黑嘅，入到嚟好光㗎原來。你喺出邊望入嚟就黑掹掹咯，入到嚟原來都 OK 嘅喎。帶個小朋友嚟即刻更加龍貓 feel。已經整咗啲聖誕嘢喺度啦，係喎，真係有啲聖誕裝飾喎，即刻有晒氣氛。地下咧就有個好靚嘅地氈，呢啲叫咩色啊？呢啲土耳其喎先。啊，土耳其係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大廳，我哋都未開箱㗎，自己大家一齊開箱。我哋啱啱擠咗啲行李入嚟㗎啫。不過個廳都幾大喎。OK 啊，有梳化、有電視、有餐台，幾闊落。呢度另外一個角度，不錯吧？又會揾我哋啲新地人嚟上。冇錯，佢嘅電視係 Smart TV 啊！真係㗎？呢度唔該擰一擰啊！
呢個前院嚟啫，仲有後院啊，仲有桑拿。有果實喎，咩果實嚟㗎？似啊！嗱，洗手間開燈點開啊？咦，通嘅喎，同廚房通嘅喎，閂到門。今晚你做嘢嘅地方啊，廚房。搞唔掂啊個電視，55寸大電視。一試搞啦個電視，搞掂埋呢度先啦。呢度咩啊？廚房咯。你做嘢嘅地方啊，今晚介紹下。我哋未買嘢，乜都冇。要慢慢入貨。冇，全吉啊！哦，冇嘢。我哋食咩啊？今晚打邊爐啊？叫佢拍啊？諗緊，呢度用木筷子 OK 喎，唔使洗。你啲煲煲咧？呢度咯，菜煲罌罉。係用電磁爐，唔係明火嘅喎。碗碗碟碟喺上面。我都有唔係木筷子嘅嘢嘅，都有正常餐具嘅。呢度去邊㗎？哦，呢度係呢度啱啱入嚟，我哋架車泊咗喺出邊。佢出邊有得俾你焗桑拿，係咪今晚可以浸溫泉啊 ？OK 喎，好新喎。咦，有咩喎？有咩啊？澤古字喎，放水啫，放水啫，浴缸啫。但係其實有得咁樣沖涼都好。想浸浴又得，齋沖涼又得，都好寬敞。跟住要睇睡房。有隻豬嘅。呢度係其中一間房。呢間房就有電視機。呢個瞓榻榻米或者玩樂房。哦，洗手間喺度，即係近廁所啦，就唔使行咁遠。咁另外嗰間房咧就係近門口嘅。兩張雙人床嚟喎。都有電視喎。哦，呢個有大鯨魚。對住幅畫，但係點解個電視機唔擺去嗰度咧？因為窄啊嘛，佢冇雙上牆咯。咁樣打側，個電視機喺度，張床喺度。啊，我哋坐喺度睇電視。哦，屋企個電視冇咁大，個廳更加冇咁大。個電視係另外一個，所以撳呢個冇反應。房嗰啲又唔係喎 sharp 嚟喎，所以要另外駁啊 Smart TV 有 WiFi， 真係超有聖誕氣氛。我哋今個 trip 就係聖誕節啊！但係你打邊爐喎，係咪應該買肯德基翻嚟食啊？都可以，廳都有2部冷氣啊，佢個匹數細啊嘛。廚房冇諗住會有冷氣機。個廚房要鎖翻門喎。我哋用一個出入口好啦，咪有時真係唔記得鎖。呢度係單鎖㗎咋。我哋出去花園先。呢度可以出去嘅鞋。間屋嘅外表同內在都好靚。前院仲有樹喎，有柿樹喎，咪係咯，有嗰啲金骨樹喎。呢個係前院嘅喎，跟住仲有後院喎。真係種到喎，自己都喎。係咯。好，我哋去後院睇下。哦，呢度咁樣通。垃圾。哇！呢啲咪嗰啲聖誕嗰啲紅色嗰啲一點點嘅樹。一粒粒嗰啲啊。係啊，所以而家開花結果。呢啲似嗰啲番石榴嗰啲嘢。我哋去桑拿位。呢個後院咯。佢有着喎，唔係啊，即係有得撳掣着喎。有得用㗎。跟住咪等佢熱掛桑拿。哇，正，其實 OK 喎。嗰部機嗰度扭就係㗎啦，咪咯，sauna heater 咁樣寫，跟住等佢熱咗，熱到落啲石度，跟住你咪攞啲水入嚟滲。如果溫泉更加好。溫泉你放水咪得啦，浴缸度。哇！呢度都有得沖涼。係啊，你可以喺度沖涼啊。可以浸埋浴缸。應該唔係日頭出嚟焗桑拿。係夜晚開晒燈睇星焗桑拿浸埋嗰個浴缸，哇！發正啊！呢啲冇辦法，喺香港我哋真係冇機會，唯有趁旅行嘅時候嚟 enjoy 下。我哋啱啱入門口先講空馬窿，竟然電視真係做，一開電視。聖誕節就梗係睇空馬窿㗎啦。講日文嘅。搞咩你？打機。張凳好唔好坐啊？我哋如果唔使打機，個頭可以托埋喺上面就舒服啲。我因為要托翻個頭去前面打機就爭啲。試下甜甜，呢度半隻，戚晒味喎！你食到咩意思啊？佢係甜嘅，即係但係就唔係甜到漏，即係唔係嗰啲咧打啲糖水落去嗰啲啊，即係自然甜。呢啲又 OK 又合理又正常咯。咩料啊？又 OK 啦，又合理啦，又正常啦。你想講邊個啊？邊樣嘢啊？形容啲咩啊？我咁多個形容詞，你都聽唔明？咪就係一個字咯，甜咯。我以為你2個字添，好味添。呢個2000yen一個都幾大個。如果喺香港買，好似我哋買到100幾蚊一隻嘅，但係冇咁大個，冇咁腍我覺得。同埋呢隻重身好多。係啊，一碰上嘅時候話成個保齡球咁。邊隻靚咧？大家會揀邊隻咧？
我覺得好似係咪呢個咧？因為啲網民咧爆開啲，好似係咪熟啲嘅話？有人話要唔好嘥咗個桑拿喎。你入嚟啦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唔使啦，焗完桑拿咧就可以出嚟啦，即刻有涼沖。其實仲可以放個熱水缸喺度浸。瞓咗一晚，覺得點啊 OK 啊，幾好啊，起碼間屋夠大先啦。你酒店間房細啊嘛，我哋一人一間房，即係啲人就會話酒店俾你瞓啫嘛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咁樣去旅行先正。係啊，原本仲諗住天氣咁鬼凍又咁鬼攰，去揾個湯啊，即係嗰啲公共浴室嗰啲走去浸。唉，唔使啦，呢度 OK 啦。不過最正係個浴室，哇！佢嗰個自動加湯啊，嗰個溫泉湯，其實即係熱水啦。熱水係啊，但係其實好正。琴晚浸翻個溫泉。成個人暖粒粒，特別好瞓。但係我想講，我今日散晒咯，成個瞓咗天昏地暗。攤翻去浸溫泉啊？唔係啊，其實佢呢個同溫泉冇分別㗎 ，OK 㗎真係。哦，咁佢冇嗰個功效咯，你就係浸熱水啫嘛。夠啦，放鬆咯。依家先至係真正嘅度假。哇！今日好好陽光。咦？你走咗出嚟嘅？佢最大嘅特點就係一層過真係，前院後院都好大咯，跟住中間仲要有焗桑拿嘅地方。係咯，佢真係冇蚊網㗎喎，咁奇怪嘅真係。我哋過翻去對面，我哋住喺度個花園咁大，嚟做咩咧？踢波㗎，佢根本上呢度係兩個單位嚟㗎，等於隔離街嘅。呢度可以起一間屋咯。係啊，咪隔離咯，隔離已經起咗兩間屋啦。呢個位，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咯，仲要唔細㗎喎，兩間。呢間屋就係屬於我哋㗎啦。呢幾日睇完呢條片嘅你哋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， 加多個留言，又或者喺留言嗰度俾個 emoji 俾我哋，就更加開心。亦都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㗎啦。仲有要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啊！南蠻雞、豬扒蛋，傳統日式料理就嚟食晒嘅沙律，今餐就喺 Eon 解決，講埋好好食啦。最好日式家庭嘅大屋嘅質素。好多謝接受訪問，唔該晒。今日就揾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